大家好，歡迎收睇 Neighborhood，我係你嘅網絡上的方倫杜汶哲。呢一個節目最主要呢，就係關注大家嘅心靈健康或者係心理健康嘅。咁即係啦，即係如果你講緊心靈同埋心理健康嘅話，我相信近日大家一定睇到新聞或者知道喺香港發生有啲事情係大家都唔開心嘅，即係我身邊嘅朋友都唔開心嘅，我屋企人返到屋企都係佢哋都唔開心嘅。咁所以我都想喺呢個機會同大家傾下偈，咁就同我屋企人講又好，或者同我身邊嘅朋友講又好，或者係網上面各位觀眾朋友，即係大家一齊分享下我自己心裏面嘅想法都好。咁首先即係我都要釐清一下啦。咁我並唔係咩心理學家啊，或者心理專家同埋社工。咁我純粹真係一句，我係你網絡上面嘅鄰居嚟嘅啫。即係我可以講到嘅嘢係同大家可以諗到嘅一樣，都唔係話啲咩新穎嘅思維，只不過係喺呢個時間，可能大家唔開心，或者大家會有啲心裏面有啲鬱悶，或者係有啲憤慨咁樣。咁可能你係會想有個人同你傾下偈，講下嘢。咁調翻轉，我都會係咁樣想，所以就透過呢個機會，可能我同喺鏡頭前面，即係啦，我喺鏡頭前面就透過熒光幕同你傾下偈。咁我相信我啲朋友都會有機會睇到呢條片啦，咁樣都希望借住呢個機會可以叫做排解下大家心裏面嘅鬱悶啦。有啲朋友會話，其實睇完個新聞之後，成晚都瞓唔着，會好關心到底即係而家嗰個事態發展係點樣樣。咁成晚都睇緊個新聞，甚至乎可能係眯埋眼嘅時候，都好難忘記到，好難擺脱到嗰個咁震撼嘅畫面。又或者係即係佢睇到有啲相關嘅評論。咁就講緊一啲可能係一啲叫做工程舞弊啊，或者係一啲總之係可能係一啲人為疏忽嘅消息咁樣，咁令到佢即係總之係一個好百感交集嘅情況，所以就會好難去平衡到自己，好好地繼續過返一個日常生活。即係呢啲就係所謂嘅叫做創傷啊！即係我唔用一啲好高深嘅學名啊，譬如咩創傷後壓力症候群啊咁樣嗰啲。首先啦，我可以咁樣即係我自己嚟講啦，我會覺得起碼你如果真係覺得睇完呢啲新聞畫面，或者係跟到好貼呢啲消息嘅時候，你會覺得頂唔順、難過嘅，咁你真係要放低，即係要放低你嘅手機，放低熄咗你嘅電視機。即係唔需要去24小時好緊貼呢啲資訊嘅資訊過剩，反而令到你會覺得其實係好點講呢？聽到唔到咯，成個人其實係啊，即係處理。其實我哋嘅人腦唔會處理得咁多突如其來嘅嘢嘅。係。咁我哋就好容易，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啦。其實我都係報住喺 thread 報住喺電視嗰啲畫面咁樣啦，即係嗰一班人啦。咁就太多嘢啦，因為其實呢件事當然背後都牽涉好多嘅一層一層嘅關係啦、利益啦。咁就成件事就好想抽絲剝繭，但係同時間又欠缺一啲處理嘅方式咯，所以就會搞到個人加上個情緒即係唔開心啦，睇到啲畫面咁覺得好難過啦，咁就所以處理唔到咯，成個人反而令到梳理唔到自己成個人嘅處理情緒同事情嘅能力咯。係啊，冇錯啊，即係喺嗰個新聞本身，我哋睇到嘅就係一啲流離失所嘅香港人啦。一啲叫做痛失家人嘅一啲受害者啦，咁其實呢一陣已經係會令到我哋唔開心噶啦。咁但係我哋可能會接收更加多嘅資訊，我亦都唔怕講白啲，即係可能就係話一啲
譬如工程物料上面嘅偷工減料啦，或者係一啲人為嘅可能涉及貪污舞弊嘅資訊啊，咁呢一啲其實係絕對係會令到你本身係難過嘅情緒變得更加之難過。嗰種唔係難過咁簡單，即係加埋憤怒，加埋嗰種好似對於社會現象嘅無助感咁樣。咁即係如果咁樣嘅情緒再炒雜埋一齊，你又要去過翻個日常生活，其實對於你嚟講，即係對於或者鏡頭前面自己嘅你啊，或者我自己嚟講，其實冇幫助嘅。即係我知道咁多嘢，我可以做到啲乜嘢？呢一個係我自己會講，就係話我可能我知得太多，而我做得太少。我係當然我知道我自己唔可以做到啲乜嘢嘅，即係可能啦，即係如果你有機會或者係你有啲群體你可以出到力嘅，咁可以即係可能係送啲物資或者係做義工咁樣。咁如果你係有咁嘅能力可以接觸到呢啲團體嘅，而你亦都有時間有能力去做嘅話，咁當然係一件好事。咁可能就話紅十字會呼籲捐血啊，咁你亦都有能力去做嘅，咁當然係一件好事。咁但係唔好自責得太多，就我做唔到啲乜嘢，或者係我做得太少啊咁樣。你如果喺唔開心嘅環境，你係要返工嘅時候，但係你喺工作裏面嘅表現得好差，或者係無精打采啊，就好似我之前所講，可能你之前一晚失眠，咁其實你都影響到你嘅工作表現嘅時候，咁如果你身邊嘅人冇體諒到你，其實你都唔需要介意佢哋嘅講法嘅，因為呢個係一個整體性社會一定會發生嘅悲傷情緒嚟㗎。咁當然啦，相對嚟講就係話，如果對方可能會覺得你嘅反應太誇張、太過敏嘅時候，你亦都冇需要去責怪人哋，需要尊重翻佢嘅想法。咁如果佢係覺得我冇乜感覺喎，咁即係你會覺得佢好冷血啊定成咁，其實呢個係佢自己嘅處理手法。但係我又覺得佢唔係去宣揚呢一種講法嘅時候，即係唔係要去抹殺你嘅同情心，即係唔係要去故意嘲笑，定係即係將佢成件事 make fun 嘅時候，咁即係好似我睇過一個例子啦，就係咁個伴侶啦，就可能係比較理性少少嘅，咁佢就自己偏向比較共感重多少少嘅人，咁佢就覺得睇電視好難過，咁痛失家人咁樣啦，呢個情緒好難受啦。咁但係對方嘅反應就係咁到底剩低嘅人佢哋嚟緊應該點算好呢？即係比較一個務實，你可以當係理性嘅一個諗法。咁佢一開始就覺得你好似咁冇乜同情心，但係其實每個人嘅思考方式唔同，佢係用緊佢嘅方法去，即係可以睇下有啲咩行動去做嗰種感覺咯。係啊，即係所以有時候係咯，唔好預判咯，即係可能人哋個想法有佢哋嘅原因嘅咁樣咯。係啊，即係啱啱你提到嘅唔好預判咧，其實真係好重要，因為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嘅行為或者係我哋去睇人哋嘅行為，我哋係會預判咗人哋會有點樣諗，但係呢一樣嘢其實係又多一重咁樣加深咗自己喺即係而家你咁難過嘅情緒上面，仲加多一條稻草，或者係叫做加多啲負擔。其實呢樣嘢係應該咁講啦，就算俾你估啱，咁又點啊？即係就算俾你估到佢係冇血腥啊，但係佢其實冇乜做啲乜嘢喎，佢只不過表現出我就冇能夠，即係我唔能夠去感受到嗰種情緒，咁你都冇得怪人哋㗎，即係最多人哋叫做體會唔到你嘅情緒。咁所以就係話喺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呢，即係唔好去逼人哋去要接受你嗰套，亦都調翻轉唔好俾人哋嗰套去綁架到你。即係
嗱好多時候啦，譬如可能除咗睇新聞啦，而家即係呢個世界已經唔係一言堂啦，即係新聞講嘅講法咁啊，即係我除咗要叫你譬如熄咗個電視機唔好睇新聞，因為你會睇個新聞台嘅時候呢，其實 loop 住嘅都係嗰啲畫面，每半個鐘頭就有15分鐘係 loop 住嗰啲好慘啊，同埋好災難性嘅畫面。咁當然呢個係佢哋嘅職責嚟嘅，因為佢係要確保你好快拎到個電視，即係撳著部電視你就睇到呢啲資訊。咁但係佢唔係要逼你開住個台，開住個新聞台喺度播幾個鐘，然之後成晚就食住飯又好，沖完涼出嚟又好，都依然望翻嗰啲畫面。因為我哋作為平常人，我哋其實真係衰啲，我唔係衰啲啊，或者老土啲咁講句，我知道遲半個鐘嘅時候，對我嚟講嗰個生活上面冇咩嘅影響嘅，因為反而係會令到你會覺得更加難受。同埋我覺得始終新聞呢一樣嘢同自身嘅距離係比較遠，即係嗰個，即係佢帶俾你嗰樣嘢係你好無力嘅，其實係啊，係啊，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有個習慣啦，就係將新聞嘅內容呢，就變成咗好似一個自己必須要知道嘅一個我哋嘅資訊咁樣，即係構成咗每日我哋好似一個任務欄咁樣啊，即係叮咗一條信息就話俾你聽有啲咁嘅嘢，但係嗰個新聞你就算熄咗佢，你唔發生都好啦。其實我當然唔係講緊啲好嚴重啊、好災難性，即係好似啱啱嗰個新聞咁樣，即係或者其他新聞，譬如日元啊、美元啊，或者係邊個國家打邊個國家咁嗰啲，其實呢啲係冇必要知道咁多嘅嘢嚟㗎。即係當然啦，如果你有好強嘅求知慾，亦都有好強大嘅消化空間嘅話，咁絕對係冇問題啦。你梗係可以去睇新聞啦。但係發現到原來唔係嘅，一個新聞已經係用咗你好多嘅精神去消化啦。朝頭早睇一個新聞，咁你覺得啊，呢個世界真係好紛亂啊，好攰啊，咁樣嘅時候，可能你真係選擇唔好朝頭早就睇新聞，或者可能中午先睇新聞咯，或者可能夜晚先睇。即係我覺得頭先個講法，即係唔係叫你唔好留意國家大事，唔好留意時事新聞，但係都要識得令自己停低諗一諗，又或者要啲時間再消化下先，跟住先再繼續，而唔係一次過所有嘢蜂擁而至咁樣逼你去吸收咯。反而呢個係令你更加混亂咯。係，即係啱啱我自己都提到啦，即係譬如可能你真係睇緊個新聞嘅時候，你將嗰個情況就係我譬如熄咗個電視佢，我去沖個涼，即係唔好等四方八面嘅嘢都湧埋你度，因為就算可能你熄咗電視，你攞起部手機，咁其實啲新聞都係咁樣繼續彈出嚟，或者嗰個近況點樣 update 都係繼續彈出嚟，咁你就會繼續睇。咁你好唔自覺㗎，真係。譬如可能你打開個社交媒體睇 Thread 也好，或者係睇 Facebook 也好，咁你碌下碌下嘅時候，你又係俾翻嗰啲資訊去冚住你，因為又係走唔出嚟。咁所以就係話，可能你真係需要去做一啲完全唔關事嘅嘢，或者係咁講啦，落街散個步啊，或者係甚至乎即係呼吸打個坐啊。咁當然嗱，呢個即係唔係講笑，即係唔好將嗰個咩呼吸打個坐講到好似好玄妙、好誇張咁樣。其實可能你深呼吸一下，然之後感覺到啊，我而家呼吸緊，即係等自己有一個回歸翻我 sense 緊我自己嘅嗰個感覺喺度啊。即係而唔係你嘅思緒、你嘅行為都係受到外間嘅資訊而左右緊你嘅心情同埋你嘅行動。最簡單就係你我原來我而家嘅呼吸嘅暢順嘅程度，或者係我嘅心跳嘅急速嘅程度，其實係我自己可以去緩慢翻、平復翻，而唔係因為我吸收咗好多令我覺得好負面嘅資訊。咁或者係令
對於社會對於呢個事件嘅無力感而影響到我而家個身體嘅狀況咯。即係重掌翻自己嗰個身體身心係好重要嘅。其實係唔係真係話我自己一個匿埋就做到呢啲嘢呢？咁有時真係唔係嘅。好似我而家咁樣，老實講啊，我自己其實呢兩日我都覺得有種好難去排解嘅鬱結喺度嘅。即係你問我我有啲咩做過呢？其中一樣我真係揾人傾偈啦。即係唔係咩專業人士，老實講又係，即係又係揾我啲朋友啫嘛。即係如果調翻轉，即係咁講，你當我係一個網絡上面嘅朋友又好，一個網友啊，或者係我一個主播朋友，我當你觀眾朋友，咁咪大家傾下偈咯。即係叫做大家可以抒發下大家嘅想法同埋見解。咁我就揾我個朋友傾偈啦，亦都我同你哋傾下偈啦，咁樣。即係如果係即係再講多少少 personal 嘅嘢啦，即係我自己個人嘅嘢啦。即係我唔係要去專登去硬踢自己係一個咁樣嘅背景，但係我細個嘅時候，咁我係住喺廣福邨，我都會有一個喺嗰度嘅畫面，喺嗰度嘅回憶。咁所以我睇到嘅時候，我同樣地都會感覺到好唔真實啊！我都會有一種覺得，哇，點解即係好似好有一種，我直接啲咁講，就係有少少反胃，好難去接受，好似我食緊一啲我唔應該會食入口嘅嘢咁樣嗰種難過嘅感受。咁冇㗎，呢樣嘢係即係每個人都會有唔同。而我返到屋企嘅時候，我屋企人佢因為好，其實我入門口之前已經知㗎啦，即係我知道我屋企人咧，譬如我媽咁樣啦，佢係一個好點講咧，好而家啦，可能年紀大咗，更加會多愁善感嘅人。佢望到嗰個畫面係即係喊苦喊忽咁樣嚇，其實我都覺得好難受嘅。咁只不過係都如常地同佢講下啲普通嘢啦，咁樣嚇。咁即係我又好難話阻止佢話唔好喊啦咁樣即係都有一個情緒要發泄㗎嘛。咁我又即係都尊重嘅，因為喺呢個咁嘅畫面真係太過誇張啦，真係。關心下身邊嘅人啦，多啲用係咯，説話又好，行動又好啦。係啊，真係即係唔好太過怕個尷尬啊，都係嗰句唔好預判人哋啊。即係如果你係出於好心，或者所謂好心嘅意思係話，你係想有啲嘢去同人哋建立一個連結，係啊，所謂嘅即係與人去建立連結呢件事，其實就係講緊，喂，我發現到我點解要同人哋傾偈，係因為我覺得睇到呢啲災難畫面係會覺得好似好剝離啊。即係個剝離意思係，哇！個世界好似好容易會拋棄我啊！即係我好容易會同呢個世界講再見啊！即係個生活感好唔實在，因為咁樣嘅嘢，咁你個腦裡面覺得咁實在嘅嘢，一個樓，一個成個屋苑係咁樣嘅畫面嘅時候，一個咁樣嘅家園，你係覺得唔真實啊！你覺得冇嘢係信得過，咁所以呢個時候，你其中一樣嘢。你就係去同人哋建立一個連結，同你朋友傾偈，同係咯，同你即係總之你會關心嘅人問候下佢。咁但係即係講起傾偈啦，咁呢一樣嘢我又想講下嘅就係、是、你唔必要即係嗱你會去上網去睇一啲留言啦，或者係一啲 post 去講下呢件事。咁我又覺得。喺呢個情況之下，唔好太過上心，亦都唔好太過將人哋嘅留言當回事，因為有啲時候係佢哋如果真係，因為事實上都會見到一啲係叫做博眼球嘅留言嘅，佢哋會講一啲好尖酸刻薄嘅説話，或者係一啲好唔合乎常理人情嘅説話，但係喺呢個時候，你唔需要去為佢動怒嘅。因為佢哋本身嘅目的就係咁樣，即係我冇理由，即係如果我打個譬喻就係話，有人隨地吐痰，
我喺地下街上面我踩咗一篤痰啦，我梗係會覺得嘔心啦。咁我亦都冇必要去即係化驗翻呢篤痰嘅 DNA，歸根究底呢篤痰係邊個，我走去揾佢算賬。我可以做嘅，我唯一嘅就係喺個地下擦一擦隻腳，咁等啲嗰個滑潺潺嘅感覺唔存在，我就繼續向前行。我就要 keep 翻我自己嘅步伐。即係呢一個亦都係你唔好打亂咗自己本身嘅生活節奏，即係盡量啦盡量令到自己可以感覺到我雖然係難過，但係我嘅生活如常。即係頭先我所強調嘅嗰個掌控感，我嘅生命、我嘅身體依然係屬於我去控制我自己。我即係唔係話要好強嘅控制慾，話覺得我命由我不由天嗰種感覺，而係純粹你係會令到即係你自己嘅心情、你嘅心境係點樣，盡量係交喺自己手上。你所遇到嘅嘢，或者你所經歷到嘅嘢，我哋冇人可以 guarantee， 或者冇人可以保證到你一定係會過得好，或者過得好暢快。但係心境呢樣嘢係盡量係可以自己控制到。咁啊，即係頭先就講啦，就話喂，同人哋傾偈啊，或者係叫做可能即係減少啲睇留言啊，即係少啲去接觸人哋嗰種太過批判性嘅思維啊，咁樣。咁呢個除咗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呢啲方法係有幫助啦。咁即係我自己都會係咁樣做啦。另一樣嘢嘅就係我自己有做嘅，因為尋晚即係其實就係好近嘅時候，我發咗一個好奇怪嘅夢。咁我當然我唔係喺度分享個夢嘅內容啦。咁但係我覺得係有關聯嘅。咁我唯有我可以做嘅嘢就係我寫低佢咯。咁即係喺嗰個手機嗰度。咁或者如果覺得有儀式感啲嘅，用紙筆用本簿寫低佢你而家嘅心情，記錄翻你今日嘅心情嘅日記。因為有啲時候真係嘅，我明白有啲人佢哋可能喺個生活圈子上面，或者係自己個性格上面，未必好能夠同人哋去分享，或者係去傾得好深入嘅內容或者話題。咁可以嘗試用紙筆去寫低佢，甚或即係可能覺得即係寫字呢樣嘢唔係你習慣嘅使用嘅，或者係用部手機錄低個音，即係錄低自己講嘢，自己同自己講嘢吟沉沉又好，點都好或者文字轉語音都好。咁總之有一樣嘢，你會知道嗰樣嘢接收咗你嘅渠道，即係好似會有一個叫做你會將你嘅心靈所有嘅嘢，你諗過你唔開心嘅一個證明，或者咁講啦。我用翻好似有一個講法就係你嘅心你唔開心或者係你嘅有過嘅情緒，其實係你而家活着嘅證明嚟嘅。咁你當然唔會想呢一種嘅感覺會消失，你會想留住佢，係因為你知道你而家活着嘅感覺好強，所以相對嚟講你更加會怕死，即係會更加怕同呢個世界會脫離咗佢。所以有種種呢種咁嘅跡象，都係嗰句我唔係一個心理醫生，唔係一個心理學家，亦都唔係一個社工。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個人嘅感受，即係我自己探索我自己嘅心路歷程嚟嘅啫。咁喺呢啲嘢你寫低咗嘅時候，咁可能若干日後你睇翻，你會覺得自己原來都係一個有感覺嘅人嚟嘅。係呢一個所有種種，無論係話心又好，或者行動也好，做啲咩都好，最緊要嘅就係你自己喺呢一刻，你有冇照顧到自己嘅感受呢？即係我都好希望喺近排嘅事件上面，可以你都揾到一個可以出口或者係一個抒發嘅渠道，或者係如果有能力嘅，可以為自己也好，為別人也好做啲嘢。當然唔好忘記，所有事情
要 fact check。好啦，咁我哋暫時講住咁多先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